唉，陰公咯！你睇下我呢個，仲話帶個細個出嚟玩，你睇下個細個將佢都氹碎咗。我呢度都好大㗎，你以為啊？嗱，有米咧就邊度都好玩，冇米咧就去到邊度都唔好玩。啊，有米咧就返到鄉下，返去個鄉下鋤田都好玩，係嘛？二哥，好多人啊，孔師傅，快啲過來炸臭豆腐啊！人山人海啊！係啊，冇錯，好多人啊，我都喺人工沙灘咯。快啲過嚟炸臭豆腐啊！真係冇呃你，我而家喺個偏個角頭嗰度，我今日冇開工，可惜啦，真個照一下都冇用，因為我照一下我喺呢頭偏角嘅嗱，益雲夜市係咪啊？嗱，呢邊係好少人㗎，前面嗰頭啊，嗱。你比我仲要清楚㗎啦，孔師傅。嗱，冇呃你㗎係嘛？阿芳，我而家擺緊早市啊，擺早市啊我。笑乜嘢啦？你有冇開工啊？啊？係開工就快啲過來請食臭豆腐啊！有啊有啊，可以開到落嚟啊，開你嘅三輪雞都落嚟啊！唉，唔好講啦，阿二哥，我唔蝕本，我今日都蝕大本啊，冇出嚟開工我都蝕本啊，搞到我心都囉囉攣。真㗎，我呃你做乜嘢？我呢個人係真係真，我呃你做乜嘢啫？冇可能話呃你過嚟擺攤㗎，真係好多人。真誠佬佢唔玩手機㗎，佢唔玩直播㗎。聽日過去係嘛？可以擺啊，冇呃你㗎。你而家過來就最好，好多人好多人。因為晏晝嗰陣時落咗少少雨，嗰啲人可能唔夠膽出來擺。咩嘢東東啊？真誠佬，我今日都冇開工，今日都休息，帶個細嘅出嚟休息。唉，你以為佢就唔使做㗎？佢搬貨嗰陣時做到阿媽都唔認得，只不過你睇唔到啫。男人，你以為佢唔使開工啊？聽日擺早市啊！係啊，擺早市啊！我都話冇人湊細蚊仔啊，我只可以擺早市。早市你話我賣乜嘢啊？冇可能話早市賣橙汁㗎，肯定係擺湯料㗎啦。係啊係啊，賣煲湯料啊早市。嗱妹妹，阿薯片啊，我冇咁嘅實力咧，躺平我都想躺平哦。收檔我都冇開檔，喺度玩。陳叔，下午好啊，陳叔。哎呀，唔好要咁長壽啊，健康得噶啦，有80歲啱噶啦，係嘛？1032要咁長壽啊！啊，到時候跛下咁樣出唔到去，係嘛？你話係咪？賣乜嘢啊？阿闊得你啊？咁你去
糖喺度嗎？冇嗰啲咧，你就上度問。唔看嗰啲。個太陽半天高，邊度有落雨啊？冇落雨啊！好食嘛，阿妹？唔回覆啊？回覆乜嘢啊？我都冇掛車仔。30蚊。